道佢個腳拗咗好耐㗎啦。我唔講你點知啊？呢啲有咩啫？好多人都會有啦，我媽佢都會爛腳啦，老細。你話係咪啦？拗到甩晒皮嗰啲啊，反反覆覆嗰啲啊，佢可以俾你試一針個，係佢可以俾你試一針㗎嚇，佢可以免費試用，啱使你又留低，冇啱使嘅你咪俾翻嚟咯，俾翻嚟又冇扣你嘅車費㗎嘛，知唔知？你喺出邊，佢邊度有得俾你試啊？啊？你喺出邊嗰啲店仔，佢有得俾你試咩？係你老豆開嘅就有得俾你試，你話係咪先？你喺出邊嗰度買啊，你啱唔啱使，佢都唔會理你啦。你買咗就係你個。如果你話買咗嗰個你唔啱㗎，佢咪叫你買過另外一個。呢隻佢唔係喎，佢俾你試啊，佢有呢啲咁個實力，佢俾你試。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大大方方啊，大大方方你就攞嚟搽，早上、中午、晚黑瞓覺嗰陣時，你又搽一次，你又搽一次，你咪掂水咯，你咪開心咯，你就邊度仲會拗㗎？係咪先？廣西老表做咩啊？呢個係咩意思啊？廣西老表，嗱呢隻啊。拍一發二嘅吓，你而家落單咧就而家落單，後日就到啦，好快就到嘅。如果你話哎呀我拗咗好耐嘅咯，拗咗幾年嘅咯咁樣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拗咗幾年嗰啲啊，你拍嗰個4針嗰個，係拍嗰個4針嗰個，可以幫到你個，可以幫到你個。咁靜做乜嘢咯？阿老表嘅幫我點點讚讚先得㗎，係咪先？嗱，呢個咧係新痕新養㗎，知嘛？嗰啲蕁麻乜嘢啊？蕁麻乜嘢疹嗰啲啊，好養㗎，真係好養㗎。嗰個背啊，就係嗰個背都已經好犀利㗎啦。呢啲咁個天氣好多㗎，成個背都係啊，哇拗，不停咁樣拗，不停咁樣拗㗎。新痕新養嗰啲啊，真係不停咁拗㗎。你就攞嚟搽，用棉籤嚟搽喎，靚仔，知唔知啊？你用棉籤喎，你啲閪佬咧就冇用個手指直接係咁樣畫落去，嗰啲男人佢就咁噶，女人咧佢就唔會，女人人哋用個棉籤係咁樣扶上去噶嘛，你哋又話我哋女人啊假斯文，其實唔係噶，我同你哋講，用棉籤就比較衞生啲，搽皮膚又唔同喎，搽皮膚佢唔同啊，你用棉籤係唔一樣噶。如果你係生癬嘅話，你用個手咁樣塗落去，你再扶返呢度，你再扶去其他地方，越拗越多，越拗越多，知嘛？因為我試過，我嗰陣時我係貪方便咧，我就諗住洗咗個手就塗嘅，我冇諗到我拗到成身都係啊！鄉下大佬。早晨喎，嗱呢隻嘢你哋可以瀏覽下㗎吓，係可以瀏覽下，啱使你就留低，冇啱使你可以俾翻我，佢可以俾你試嘅咧，你冇使擔憂個，佢最怕咧就冇得試，佢有呢啲咁嘅實力咧就俾你試㗎嘛，係咪啊？鄉下大佬，早晨，飲多啲水，你哋瀏覽下咯，拍一針係發2針㗎吓。腳咩氣嗰啲佢都可以搽，知嘛？腳咩氣嗰啲都可以搽，做咩取關我㗎？鄉下大佬，展示乜嘢啊？你嗰陣展示乜嘢啊？睇，如果你係蕁麻咩疹嗰啲啊？濕咩疹嗰啲咧，你就要戒戒口。有好多人佢都係咁噶，落單就得噶啦，新痕新養落單得噶啦，鄉下大佬新痕新養嗰啲你直接落單返去搽就得噶啦。
你知道嗎？如果你話查咗好多嘢嘅，哇！你話我行咗咁多年，拗來拗去，反反覆覆嘅，你就要諗下咩問題呢？你嘅飲食啊，知嘛？係你嘅飲食嘅問題啊！有好多人佢都話真㗎，佢話我乜都試過啦，又咪咁拗咁樣。你係蕁麻咩疹啊？